我哋 share。誒，咁啊開始啦嘛？係啊。係。Hello，我哋欣賞多一陣呢個進食環節。Hello， 我相信大家咧都喺畫面嗰度會見到我哋兩位嘅星級契爸啦。咁啊，介紹下自己啊。係，大家好，我係死神姜濤，我係星級契爸姜濤。大家好，我係星級契爸 Ian。係啊，咁我見你哋咧一路都望住盈盈啦。咁啊，其實你哋我相信你哋工作好忙啦，同埋你哋我知道咧，聽聞話你哋都會上我哋嘅官網去睇我哋啲大熊貓嘅直播嘅。係啊，我上次睇咗個 live， 然後我睇到家姐打關鬥，睇到家超得意。佢係我發覺我啱啱觀察咗佢好耐啦，我發覺佢好中意而家喺樹上面瞓覺嗰陣時咧，條脷就會咁樣伸出嚟舐下腳仔硬硬。同埋佢平時咧原來係會中意打關鬥嘅。你都留意得好仔細。梗係啦，我啲契爸梗係要跟得好貼啊。係啊，咁啊姜濤咧，你真係食得好香啊！係，我記得我喺19年 Mirror Go 嘅節目嘅時候已經係有嚟見過盈盈啦，咁樣咁真係好嗰個時候真係好開心嘅，因為我覺得係我人細個以嚟大個係嗰一年第一次真係見到熊貓咁樣，咁我覺得係好開心啦，同埋估唔到佢會咁快做咗媽媽，係即係會仲更加估唔到係我可以成為即係家姐細佬嘅契爸咁樣，所以成件事係好有緣分嘅，係。有樣嘢你可能仲估唔到，你知唔知盈盈佢今次嘅新手媽媽咧係全球年紀最大嘅熊貓嘅新手媽媽嚟嘅。哦，係啊，咁所以都真係要食多啲啦，要辛苦晒。係啊，咁不如你哋都頭先我聽到你嚟過 Mirror Go 啦，不如啲人都分享下啊，點解你都會咁中意個大熊貓嘅咧？咁我因為上次嚟咗海洋公園嘅時候，咁除咗學到一啲保育嘅知識之外，亦都同我哋嘅動物護理員有好即係交流過啦。咁就知道原來其實照顧熊貓啊，或者照顧其他呢度嘅動物，其實係背後嘅團隊啊，大家都要付出好大嘅努力啊，好細心悉心咁樣照顧佢哋。咁然之後我自己喺啱啱都有講，我自己都會上網睇佢哋嘅 live 嘅，所以我本身就真係覺得佢哋好得意，好想緊貼佢哋嘅動態。咁所以好榮幸可以成為契爸。你可唔可以講多少少你上次嘅經歷咧？等啲觀眾都知道啊，究竟我哋護理員喺背後有幾默默去幫呢啲大熊貓啊嗰啲做法有啲乜嘢咧？上次因為嚟咗探家姐同細佬嘅時候，就知道其實護理員要即係每日好 regular 定時幾時要同佢哋做啲乜嘢嘅護理啊，餵啲嘢食佢哋，然之後佢哋食嘅嘢個分量係要超級準確嘅。咁當中就學到，即係其實係可能大家會見到佢哋會唔會係自己係會食啲竹葉，其實就唔係，因為細個嘅階段佢哋要食啲特別啲嘅食物咁樣。咁個配方我都偷學咗，但我唔會話俾大家聽啦咁樣。咁但係就知道原來大家真係好，同埋大家都好有愛咯件事，即係我覺得係好開心嘅，上次可以參與到。係咁，所以其實今次阿盈盈有家姐細佬咧，都係唔容易嘅，即係要背後好多個團隊嘅努力啦。冇錯，亦都希望大家能夠了解多少少呢一方面啦。咁唔怪得知咧，你兩個原來咁中意大熊貓嘅，所以咧一聽到呢個家姐細佬後援會就即刻 join 啦。冇錯，同埋我哋知道係我哋一 join 原來就可以做到呢個升級契爸，我哋就馬上入咗會啦。我哋係比所有人更加早加入呢個後援會啊，所以我 show 下我哋嘅 e-wallet 先啦，好唔好 ？Let's go！ 點啊？唔好羨慕，真係羨慕唔到啊！係啊，幾犀利！我哋第一個 join 嘅我哋。係啦，而家先俾你哋大家睇下，join 咗就係咁噶啦。但係陣間繼續留意咧，就會講俾大家聽究竟 join 咗之後又會有啲咩好嘅地方咧？咁好，講完之後即刻翻嚟，冇廣告嘅，繼續講嘅。咁我想問下啦，既然你又咁中意大熊貓啦，你兩位咁又咁中意家姐細佬啦，又 join 埋我哋呢個後援會啦，咁你哋有啲咩表示會送翻啲嘢俾我哋家姐細佬咧？成兜粥。我哋咧就
有一首主題曲係啊，哦，家姐細佬，但係家姐細佬後援會嘅主題。嗯，係咁係啊，知咪？係，我哋咧就有一隻家姐細佬後援會嘅主題曲，冇錯，送俾佢哋嘅。咁而呢一隻歌就犀利啦！犀利，我哋而家先賣個關子，因為咧我哋4月18號嘅時候，我哋會嚟海洋公園，即係家姐細佬後援會嘅開幕典禮，我哋就會演唱呢首歌，同埋到時仲會有個 MV 嘅首播，咁就係一個小禮物啦，送俾佢哋我哋嘅少少心意。你賣嘅關子都差唔多公開晒啦。都開晒㗎啦，再賣剩少少就係未俾大家聽住啫。哦，OK，咁不如可以同大家講下，其實你呢一隻歌究竟嗰個靈感或者構思嘅來源會係嚟自啲乜嘢啦？又或者我哋嘅家姐細佬啊，甚至乎阿瑩瑩啊，會唔會有啲乜嘢嘅元素其實都 input 喺個歌裏面嘅咧？呢隻歌就係我作曲嘅，咁、而點解會寫一個咁嘅曲風咁嘅旋律就係、之前嚟探佢哋嘅時候就係、即係一入到嚟就所有煩惱都冇晒，咁所以就想做一隻歌嘅感覺就係、大家好輕快好開心，即係入咗呢隻歌咧就可以將自己日常嘅煩惱都忘記晒，就好似見到熊貓咁樣，咁所以曲風啊旋律上會係比較輕快嘅。亦都希望佢哋會中意聽啦。咁你哋兩個今次係合唱㗎嘛？冇錯。係啊，我哋好耐冇同合唱啦，興唔興奮啊？興奮啦，係咪先？4月18號。4月18號就嚟啦，我哋。我諗你哋兩個興奮都不及我哋一眾嘅粉絲們嘅興奮。唔係，我哋興奮啲，我哋興奮啲，係啊。OK，咁講到頭先，你講到4月18號啦，到時其實一個乜嘢嘅事情會發布呢首歌啊？就係啱啱所講家姐細佬後援會嘅開幕典禮。係啊，咁就係喺到時就會喺個成立嘅典禮裏面咧，咁就會發布呢首歌同埋 MV 唱 live 嘅。冇錯 ，MV 首播同埋我哋會 live 表演呢隻歌。OK，咁你哋可唔可以都話俾大家聽，你哋兩個就已經係呢個家姐細佬後援會啦？咁其他嘅朋友仔又可以點樣 join？點啊？有背啊呢度。其他朋友仔喺4月8號前加入並參加呢個抽獎咧，就有機會同我哋一齊參加呢個4月18號嘅成立典禮啦。咁樣係啦，咁咧仲有機會咧，有我哋參加埋我哋呢個星級契爸獨家團。喺後邊，我哋由我哋兩個帶大家去睇家姐細佬嘅，係啊，咁樣飯大家唔止咁少喎，仲會有大合照喎，係喎，仲有大合照喎，同埋點啊？即係獨家團仲會有問答環節啦，然之後亦都會有呢個同我哋一齊影寶麗來嘅一個機會嘅，咁我哋都好期待。係 OK，都算係一個好近距離同粉絲們嘅接觸啦。直情係零距離啦，零距離，零距離啦。咁所以喺呢個8號，所謂8號就係聽日啦，8號夜晚嘅11點59分之前，係啦。咁就記住去 join 呢一個家姐細佬嘅後援會啦。咁至於頭先講到話要參加埋呢一個淨係你哋兩個嘅獨家團。就唔止係啦，仲有一件事要做嘅，就係咩咧？就係要買到呢個海洋公園嘅全年飛，係啦，即係滿足呢兩個條件咧，大家就可以參加呢一個係一個抽獎，即係有機會抽獎就會參與我哋嘅獨家團。一定係海洋公園全年嘅會員。你可唔可以話有咩證據證明你哋係啊？有咩證據咧？係啊，我哋隨身攜帶。如果唔係今日點入嚟？係咯，就係呢張嘢啦，應該。唔知點解喎，咁啱嘅，係啊。等我遮住個 membership 先，真係我哋遮住個樣先。同埋仲有家姐細佬喺度，好得意啊呢張卡。冇錯啦，咁啊，所以如果想 join 呢個家姐細佬呢個後援會，就記住聽日即係8號嘅夜晚11點59分前，冇錯就 join 啦。咁就有機會就去到呢個成立嘅典禮啦。如果想參加埋呢個獨家團咧，就 join 我哋嘅全年會員嘅會籍啦。冇錯，咁就可以有機會去 join 呢樣嘢。到時啦，可能見到咪。OK。係啦。誒，食完。係啊，已經上咗去嗰邊休息。但係家姐係一路冇喐過。
我哋嚟咗咁耐，家姐就喺嗰個位置，佢最中意嘅位置，上次係嗰個位咁樣嘅。佢都慣咗係呢一個位㗎啦，其實已經。你講咗咁耐，你哋知唔知點樣去分家姐細佬？知角咯，啱。同埋有一個易分啲嘅，我覺得因為細佬後邊有兩個粉紅色嘅，食用嘅色素擺咗落去，同埋佢哋兩者係條尾巴有啲顏色嘅唔同嘅。冇錯。不過可能而家冇咁明顯啦，因為睇唔到啦。應該係五角最易分嘅。係啊係啊係。咁啊，瑩瑩又行緊過嚟。睇，似乎瑩瑩都想同你哋傾下偈。好難得佢會咁樣行埋。係。哇！佢成周喎，真係。其實搞到我都想試下，係咪真係咁好食？你啱啱試下。我真係唔係喎，我得唔得啊？可唔可以試一塊啊？即係一塊竹葉係嘛？少少係啦，咁樣。哦。我哋陣間完咗嗰個。哦，真係有喎！你喺現場睇下。好食好食。我哋不如搣一塊俾阿姜試下。我冇所謂，係咪得？如果 OK 我得啊，因為我真覺得好似正啊，真係。我第一次覺得蔬菜咁好食。真係用，你眼用啊！我喺度食粥啊！我有上新聞嘅喎。好欣賞就得。係佢哋嘅同款嚟嘅。係咪㗎？係啊！喺裏面攞你睇到㗎。係食得嘅。對到啊嘛。人係食得嘅。咩事？暫停做咩事？佢攞啲新鮮嘅俾你，攞啲新鮮呢啲唔新鮮，夾咗嘢㗎啦。我係個柴㗎，即係我見佢呢啲係好有水分㗎嘛。綠啲係嘛？估唔到呢個 live 可以睇到你食粥啊！表演食粥喎，食粥。咁乾嘅。咪所以攞緊睇下會但係新鮮啲。觀察下，已經係就係真係食葉㗎咋。係冇錯，你唔好咬喎。同埋佢哋每個大熊貓食嘢嗰個形態都會唔同㗎，即係佢點樣去食。我見瑩瑩係中意匿埋眼，係乾喎。佢品嚐。點咬得足啊？係仲未得，好想摸下。如果我喺度諗啊，如果佢食嘢嘅時候，我搶走佢支粥，佢會唔會嬲？唔係，唔會嬲啊！但係佢嬲會點咧？做咩要搞？佢嬲會點？你哋上次嚟嘅時候咧，阿家姐細佬係咪都係瞓緊覺啊？都係佢喺度洗先活躍啲。細佬嗰陣時活躍啲嘅，細佬就嗰陣時不停爬樹，但係可能佢嘅平衡力冇家姐咁。哦，係啊，成日都跌落。係啊。而家好啲啦。家姐平衡力係勁好啊，喺上面一路咁。同埋佢哋個體重亦都唔同咗啦。而家細佬重過家姐啦。而家見到細佬大隻啲，冇嚟香港啊！冇呢個身材得意啊！佢上咗去嗰度瞓，所以你每一次望到佢都覺得好輕鬆、好自在，係。哦，啲粥係咩味喎？好難味啊！你食咗未？未咁乾呢個，呢個真係咬唔喐啊！攞緊啲新鮮嘅味，哎呀！都唔使啦。係，我今朝早餐都食咗粥，唔係呢個粥啊！收肉粥。哇，好靚！佢呢個咁樣企法，但係佢似想揾阿家姐。我啱啱睇到媽咪同細佬好玩啊！係，佢哋兩個攬埋一嚿，跟住又好似扮咬大家咁樣，親子時咁客氣啊！喂，係佢係。我有水分喎，好新鮮。新鮮啦！呢次新鮮啦。你慢用真係想睇我現場。其實你有冇諗過？其實我講下。係。咪首先你講下係咪呢一陣同頭先係爭好遠先？點樣？你俾個咪嚟。頭先瑩瑩食緊嗰啲就完全係你而家手上面揸緊嗰種同款㗎啦。你要好似瑩瑩頭先咁滋味嗰個樣，好澀啊！我唔知點形容，等陣先試多少少。
啲人係咪都忍唔住？唔係我聞唔係忍唔住欣賞。有一陣，唔係佢有一陣，我攞一條你攞到，唔該，形容下。好苦澀嘅，咁啊聞落去有陣清香味啦，咁但係呢陣清香味，唔似係我哋平時會食嘅蔬菜嗰啲味咯，好有粥嘅感覺，咁啊。其實 OK 嘅，當沙律咁樣啊嘛。OK 嘅，咁試下。嗱，咁你就可以又拓展自己多一個領域。加多個條件，一定要食一支粥，先至可以成為升級嘅呢個講笑。好啦，咁我哋今日時間差唔多啦，即係咁難得見到你哋，又見到阿姜濤去食呢個粥子，不如再一次呼籲下我哋啲朋友去 join 我哋嗰個家姐細佬後援會，同埋我哋嘅全年會籍啦。好，大家就記得咧喺4月8號夜晚嘅11點，係會做咩用？大家記得咧4月8號嘅夜晚11點59分之前咧 join 我哋嘅家姐細佬後援會啦，同埋 join 海洋公園嘅全年會籍，咁就有機會可以抽獎啦，然後參加我哋嘅獨家團啦，可以同我哋一齊互動啊、問答環節啊、一齊影相啊咁樣。係啦，冇錯啦，所以大家我喺海洋公園食住粥等你哋啊！加油啦！時見。 OK，好，拜拜。拜拜佢。